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egina 張慧雅。我咧就好中意煮嘢食嘅，但係咧我自己最中意就係煮西餐啦，同埋我最驚就係啲人唔敢試我嘅食，因為咧每次試親咧佢哋都話食完會放屁啦。但係呢幾年咧我嘅廚藝已經進步咗㗎啦。咁首先我而家咧會介紹啲正常少少嘅菜式，咁日後咧我都會試啲好特別嘅嘢嘅，希望大家都會留意啦。今日咧我就教大家煮清酒煮青口，咁啊材料就有清酒同青口啦。咁平時咧買翻嚟呢啲青口咧，你有啲鬚喺度嘅，你就要掹走佢啦。同埋咧就攞啲刷咧刷乾淨佢哋個殼。咁啊，然後咧就有青椒、紅椒同洋葱。其實我煮嘢食係都係好因翻自己喜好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好中意食洋葱嘅，咁所以我會落葱啦，有陣時會落埋大蒜。首先我會先切碎咗呢啲青椒、紅椒先嘅。我係一個乜嘢都食嘅人嚟嘅，所以唔會話唔中意食青椒嗰啲。因為我自己咧好中意食洋葱，所以我咧乜都係加一堆。其實睇真係睇翻你自己個人喜好咯。其實煮芡都得㗎嘛，即係煮清酒呢啲咧，咁我就會好中意飲埋嗰個湯。其實咧煮呢個嘢真係就咁煮，其實係10分鐘左右。我家姐係特別中意食呢一個餸嘅。我平時我家姐喺屋企食飯，屋企人冇人煮飯咧，咁我就會煮呢一個俾佢食，所以都有啲信心。咁我哋咧就先落呢啲青椒啊、紅椒啊，然後落埋洋葱。你真係炒一陣就已經可以放青口落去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先落少少酒，好有鑊氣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因為咧個人喜好嘅問題咧，我係好中意飲酒嘅，所以咧我多數會落晒成支㗎。咁睇下你驚唔驚嗰陣苦味咯。咁啊，已經可以加呢個魚湯啦。其實加魚湯係等佢嗰個鮮味再出啲。咁啊，大概20幾分鐘啦，等佢入味啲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，噔噔完成啦！我哋可以喺上面加多少少裝飾，加少少葱喺面咯。呢一個咧就係我煮嘅清酒煮青口啦。如果平時咧你比較唔係太中意飲酒嘅咧，你可以落白酒嘅，咁味道咧其實都差唔多，咁就依翻你喜好啦。